再睇翻咧，不如睇下個樓市，因為樓市都可能係即係大家一個焦點啦嚟㗎。咁琴日見到某一啲嘅分析市場預測就話，樓市可能會有5-10% 嘅升幅，某啲嘅即係市場嘅預測咁樣講啦。咁今日見到另外一個即係地產市場嘅分析員咧，就透露咧話可能有機會咧就再多過10% 嘅。咁今日見到就有即係政府嗰個兩幅嘅住宅地皮咧，就今日截標啦，一幅喺沙田啦，另外一幅咧就喺西貢。咁又加上埋，譬如琴日啦，又講咗話觀塘有啲即係四幅嘅出嚟嘅觀塘嘅一啲用地咧，就可以改造住宅嘅用地。咁亦都係會唔會喺個供應上面真係開始多翻啲咧，而令到嗰個樓市係穩步發展啦，定係話真係個上升動力仍然有咧？我覺得即係可以咁樣睇啦，咁可能從兩個角度嚟睇啦。去從需求嗰個角度，咁其實香港人咧即係中國人啦，咁啊即係叫買樓可能一個情意結啦。咁啊往往即係樓價低就唔買嘅，見啲樓價越嚟越升咧，咁啊越嚟覺得自己原來有個置業需要咁啊搶啦。咁其實最近呢一兩年個升勢，可能部分原因都係呢、這個即係受呢個需求所帶動啦。永遠係一路升一路買，好似名牌手袋。係啦，好似名牌手袋咁啦。咁另外一方面咧，其實大家都有留意到，即係最近啲資金都不斷湧入啦。咁當然政府亦都出咗一啲所謂辣椒啦，咁啊買家嘅印花税啦，咁其實呢一樣嘢咧，即係可能都會令到一啲外資嘅買家即係卻步嘅，因為佢都要俾多起碼15%嘅税項啦。咁呢個都可能影響到個需求。咁譬如供應方面啦，講完需求啦，講一講供應方面先。咁供應咁頭先即係主持小姐都菲安娜都講咗啦，咁就係話政府都將一啲原本係政府用地啊改成住宅地啦，咁同埋又開始多啲拍賣啊嗰啲或者一啲土地嘅供應啦。如果係咁嘅話，喺嗰個供求即係個供應都增加嘅情況底下，你又會覺得會係個樓市嗰個發展係點樣 ？OK， 嗱咁首先咧，我覺得咧，即係供應咧就睇到個政府有啲誠意，即係想做嘅。咁問題即係佢施政順唔順暢啊，或者譬如行政長官啊，或者其他管治班子穩唔穩定咧？咁呢個我覺得即係從呢個市面嘅情況咧，最近啲坊間反應咧，可能會有少少風險嘅。咁呢個都會影響到佢嘅供應啦。係啦，咁需求方面咧，咁其實而家現有嘅措施咧，其實都一來價高啦，二來又出咗一啲叫新嘅措施啦，咁其實都可以即係可能會撳住個需求啦。不過有一啲分析咧就話咧，傳統嘅豪宅區咧，其實對於嗰個樓市嗰、那個即係支持咧，即係佢個樓價咧未必會跌得咁多，反而嗰啲新嘅措施咧，即係買家印花税咧，就會影響一啲都係豪宅區，但係就唔係傳統地段嘅豪宅區嘅。你又覺得係咪咁樣嘅睇法咧？都有，即係呢個分析都合理㗎，因為其實好多時即係我哋買譬如住宅啊，或者投資一啲地產項目咧，其實好多時話 location。其實咧地點就係最重要嘅。咁一啲傳統區咁，其實通常都係一啲叫所謂尊貴啲嘅地段啦。咁可能嗰啲買家或者現有嘅持貨者，其實個財政實力都比較強啲嘅。咁有啲新區嘅，即係佢用料可能係真係好靚，咁亦都叫做豪宅啦。咁問題可能嗰一班買家，如果個財政實力相對遜色少少嘅，咁萬一個經濟環境啊，或者其他嘅財政狀況有咩變化咧，可能都影響你個持貨能力嘅。咁如果佢哋即係個持貨能力被影響咗啦，咁要沽貨啦，咁其實都會可能影響到個樓價啦。好，都問翻咧，今日見到一隻移動股咧，金朝陽其實咧佢就沽咗即係喺銅鑼灣手上邊嘅一啲項目嘅。咁見到佢逆市做好，其實係咪都反映咗一啲即係嚟緊嚟講，如果我哋揀地產股嘅部署，係傳統嘅地產發展商嘅股份類做好啊，定係還是係可以揀一啲係即係收租型嘅地產嘅股份去做部署咧？好啊。嗱咁樣樣，即係頭先都即係 before 呢個問題之前啦，咁略略講過樓市啊，咁其實即係都預期個購買力下降啊，或者有啲政策風險啦，咁其實個樓價都未必會即係再大升，而且你累積升咗咁多咧，再上升嘅空間，我覺得都可能即係唔會好似往年咁大啦。咁對於呢個發展商嚟講，你唔可以再高價買樓咧，多多少少都影響到佢哋嘅盈利嗰個空間啦。咁反之譬如一些做生意的，咁可能要租鋪噶嘛，尤其是啱啱你講呢只金朝陽，咁佢沽咗啲商業項目啦，咁銅鑼灣地段添，因為早前都有啲媒體報道過話，銅鑼灣原來而家已經仲貴過紐約嘅嗰啲鋪租，咁有啲咁高價，即係可以沽咗一啲嘅商業項目啦，咁呢個梗係可以刺激到股價啦，咁亦都反映咗其實咧
即係有啲商鋪係有㗎，因為你做生意，即係你樓價高，你未必要買樓，你做生意你租鋪都得㗎嘛。咁因為睇翻，譬如頭先在最初頭嗰陣提過份報告，其實雖然話而家啲內地嘅朋友落嚟消費可能謹慎咗，咁但係其實佢哋都仲有消費啊。咁當然本地嘅你睇翻失業率其實都係偏低水平，咁本地自己內需都有有一個即係有一個內需嘅支撐到一個商業嘅活動啦。咁即係從商嘅，咁你唔係自己買鋪就要租鋪啦。咁其實我覺得就可以帶動翻一啲即係從事租務業務嘅地產。嗯，好。咁今日咧唔該曬你，請你飲嘢嘅。咁啊呢度咧好得意嘅，即係好多特色嘅美食嘅。咁你下次可以帶朋友嚟試一下。唔該曬曬。好，唔該曬。